Hello，奶奶生日啊，咁今日咧要去佢嗰度咧同佢慶祝啦。咁啊，係啦，搞掂晒啦，化好個妝啦。咁啊，今日着翻件粉紅色衫。其實呢件係我唯一嘅粉紅色衫啊，因為我覺得係粉紅色好唔襯我啊，即係姣騰騰咁。奶奶生日咁啊，即係着翻件靚啲嘅衫啦。我啱啱着到成個提款機咁樣。其實如果平時唔係拍嘢啊，唔係出街嘅話咧，係真係好污嘅啫。咁啊，都叫做係有個藉口俾自己化翻個妝啊，咁樣見下人啊，咁樣。咁啊，今日咧係諗住去呢個叫做一間叫 Portals 嘅鋪頭啦。咁佢係一間餅鋪嚟嘅，但係咧佢就有食嘢喺一個餐廳地方啦。咁喺LA 度咧好出名嘅。咁啊，好多人去排隊咧買佢出名嘅薯波嘅。咁今日嘅目標咧就係要去買生日蛋糕啦，同埋係買佢嘅薯波。咁啊，同我奶奶慶祝。咁啊，差唔多出發啦。Portals 喺加州有幾間分店嘅，今日咧我嚟呢間喺 Burbank，佢啲裝修都幾歐陸式嘅感覺。佢出名賣一啲古巴嘅麵包西餅，隻古巴薯波咧就係佢其中一樣招牌。道門個倒影都影到我對腳唔錯喎，大家唔好以為好似睇落去冇咩人咁啊，因為我而家嚟呢個時間咧係平日下晝嚟嘅。所以條隊仔都叫短啲。如果星期六日嚟呢，條隊係排到門口㗎。佢啲拱形嘅窗幾靚，直頭係打卡位。終於排到嚟買蛋糕呢個位，都排咗一陣㗎。見到好多好似丹麥酥啊，嗰啲乜酥啊，款都好似好食咁啊！下次都要買呢啲試下先。我睇嚟睇去呢，都係覺得呢隻朱古力蛋糕呢幾靚啊，所以就拍板買呢個。我次次嚟呢間鋪頭呢，都覺得呢，佢個老細一定係發個豬頭咁啊！依家周圍啲經濟都咁差呢，我真係冇見到有間鋪頭呢係好似依間咁多人咯。好嘢，任務完成。咁呢就去咗 Portals 嗰度買咗薯波同埋生日蛋糕俾奶奶啦。咁啊裏邊呢雖然係好多人嘅，我都唔知點解呢係無時無刻呢都係一日到黑都係咁多人嘅，即係總之係閒日啊，定係星期六日嚟啊，都係排隊嘅。咁但係呢，佢呢都請好多 staff 啦，咁所以就好快呢就可以 serve 到你噶啦。買咗薯波啦，同埋個生日蛋糕。咁佢呢就係1960年就創立嘅。咁啊，呢位女士呢就係叫 Portals 啊，嗰個姓係 Portals。因為呢有其他嘢食啦，咁啊買咗半打啫。咁啊好食啊，一個小食咁樣啦。個薯波呢係外脆內軟嘅，好正。佢裏邊呢係有啲薯仔蓉啦，跟住係中間呢有啲碎肉嘅餡嘅。生日蛋糕呢，我就揀咗朱古力紅莓蛋糕啦。咁佢個盒呢好靚啊，成個 MS 袋嗰啲盒咁。佢就好好嘅，可以呢幫我加個 Happy Birthday 同埋個名上去，就免費嘅。咁我寫咗Mum字上去啦。奶奶開箱之後都話個蛋糕好靚，我哋個個都覺得個蛋糕好滑，好好食。呢間嘢都一定會再返兜啊！今次都係老爺奶奶第一次食個薯波，佢哋都話好好味啊！多謝你睇我呢條片啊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